嗱，你今日咧割開呢嚇，割開咗呢嚇，嗱你就開啦，就先嗰邊後嗰邊啦，嗱，今日攞支羹咧，刮個肉出嚟你咧，刮個肉出嚟，別心機刮個肉出嚟，刮啊嗱，個肉咧，今日抌咩裝嚟嗱咩？就係咁簡單啦，刮仔嘅刮肉出嚟咯，嗱，就會整咪攞肉咯。係咁樣嘅，稀濕晒啲啫。嗱，阿健嗱，攞碗水嚟你，啊，唔係咁樣嘅。我話你哋睇下我啊，你唔會咁樣教啊。嗱，倒啦，要倒多碗水啊。嗱，落咗碗係嘛？係咪啊？而家先攞碗啦，係啊，你冇去啊咯，睇睇嗱。唔就攞鹽啫。你細鹽係咁樣嘅，倒乜嘢水啊？倒乜嘢？咁樣夠落一樣教啊！你咁快數啊？嗱，誒兩碗水嘅嚇。係。應該都可以嘅。落個少少，細半輪啦，冇點就別攞鹽啫。細啊！你冇咁快落鹽啊！你咁快落鹽啊！你沙爛晒先啊嘛，咁都陣啊！你冇一下個落鹽，唔會搞蝕晒啊掹掹嘅，就到咪咁靚咯嚇。應該都可以嘅啦。你仲有啲工程嘛？唔係你我刮洗咧就會咁樣整嘅。得就攞。你刮洗煤我等下多用啲雜水陣先啦。嗱，件喺兩碗半幾數係兩碗半水，你媽咪啱啊？係啊，啱啊係。啊，兩碗半兩碗半水咯嚇，依家都係兩碗半水啊嘛，啊。嗱，你係3磅肉喺度係啊？嚇？3磅添啲，嗰添啲3磅係啊？係啊，我咪計咗啲龜水啫喎，計咗啲肉。啲肉咁要3磅啊？我計嘅，買添嘢買3磅。哦。嗱，一羹啊？一羹啊嘅嗱，一羹唔夠。個羹咁呢，梗係唔夠啦。唔夠，羹半啦。佢哋喺度加起唔清從二嗰度呢呀，你咪你我講得冇咁樣嗱，可以噶啦。啱間兩羹嘢夠。係太鹹啦，太淡唔好啊。太鹹。你攞胡椒粉啊？攞。嗱，攞啲胡椒粉落去啦。嗱，俾啲胡椒粉嘅啊。少少。再你落個落幾多啊，大姐啊？我唔知道，佢中有落多落少啦。落多落少嗰陣時啊。你冇啊，再落咁重都得我落。咁多咁咩啊？係啊，冇太多啊，胡椒粉啊嘅嚇。2蚊落少少雞胗係嘛？雞胗又落啦，落少少啦，冇太多嚇。味道有啲味道嘛嚇。係啊，應該有啦。冇啊，掛楞楞。係啊，夠唔夠啊？應該別多些。冇啊，太鹹，冇，夠啦，夠。我別啊，乾啲米粉啊。冇啊，湯咧？冇湯，冇魚湯就咁樣。雞粉又
米粉入邊嚇。係啊，係啊，雞粉咧，雞粉揀啲雞粉呢個。啊，原來咁嘅陣啊嗱，啊咁樣教咁講連冇落鹽落呀，打點咪打到咁靚咯，啊！你反佢。哦，搞出咁樣。係咯，咁樣搞啊！原來可以嗰嗱猜好晒嗱嚇，嗯。咁咪教啲面啊嚇。煲水啊，有時啊分得獎啊，公味啊，煲水啫攞塊直樹攞，唔係攞個罌仔。嗱，見啲魚膠啊，嚟嚇。嗯，係。一達到唔係一滑到今日我用快手嚇。唔使慢慢都得，唔使嘅，因為不過我貪快啲啫。哦。嗱咁咪搭起啦嗱。個擺少水啊！話啦，落涼得唔試下得唔得啊嘛？你話唔夠蝦，你要加少幾粒鹽啦嚇。嗱咁樣就好個，你冇一下個落鹽啊，落鹽教屎咁靚啊嚇！你今日喂，今日就唔怕喺度個飲法嘅咧，買翻張台呢。咁咪阿健嗱咁咪搭嚟啦嚇，搭見你自己比較有種韌性啊、黏性啊、韌啊嚇，有種口感啊。嗱咁咪我都係屋企都係咁樣量下，不過嘢帶住話係咁啊都啱。啱嘅，有份量下。一人要一碗水咧，鹽大約都係一羹咧。仲好啊！一下慳唔得滯。一下個你哋家要搞超細嗰啲肉嗰時就最後尾落鹽，咁樣先咧。你冇一下個你落咗鹽先，連啲菇絲鹽陣都咪咁靚咯，咁快長樹啦。都一樣，我都係可以，唔係咁樣啊！有鵝嘅，因為搭好靚嘅，都一樣靚。靚，我唔係話點靚啊！嗱咁咪都可以啊，韌性啦嚇。一條大約3磅都算做多肉啊！3磅嘢少喎，大咁少肉喎，點啲啊？你3磅點啲嘢？唔多過3磅。唔夠咗3磅嘢嗰啲可能人哋大條嗰啲新鮮啦。大條咯。大條骨大，唔係係細條。嗰度啲呢，其實你買細條你就越靚喎。係細條兩。你大條呢？磅長啊，咪最靚啦。你大條呢？你點知啊？你骨到啊，頭大一重啊，你自己攞啲肉啊嘛嚇。哦，係。變咗個魚肉個份量少咗啦嚇，係咁樣嘅。哦。嗰啲搭嗰啲魚係搭幾耐啊？唔使啊，係搭咗啲嗱咁咪都可以噶啦。哦。唔使話就5分鐘啊，你只要搭耐啲呢，叫做韌性啲咯，黏性啲咯嚇。OK。你冇話太快啲嘢，嗰個黏性就冇咁嘢咯。嗯。嗱，攞嚟幫我刮咧，嗱嗰啲刮咧就咁咧。